身。我都帶咗太陽油啊！唉，好啊。你擺呢個前面地。OK。請。Let's go。Let's go。點解我哋着得咁？點解我哋着得咁陽光嗰陣時就皮褸嘅？唔知喎。無需有萬千，只想一次愛，未懼流眼淚。What the fuck, bro？ 姐，我瞓呢張。我揀呢張噶咯喎。咩啊？啱啱係 Harry 潘揀咗呢張，佢俾我趕走咗之後，跟住我霸呢張嘛。呢個 boys room 嚟嘅喎。行開啦！Harry 媽喺度。Harry 媽喺度。呢個我屬馬嘅。呢個最正。啲男人就係咁噶啦，黐埋一齊，我最中意做埋啲奇怪嘢。就係睇邊個大隻啲咯。佢最大隻嚟嘅。肌肉壞係佢嘅，骨架壞佢嘅，你講到你識唱㗎，你跟住見之後你唔係咁啦。俾啲感情啊！係有咩有路，俾啲氣氛得唔得？Range OK。Fresh off the boat。Sorry。好處啊！沙炳哥 Eric 哥，超啊！兩個香港行山行。好 set 嘅珊瑚。 OK。幾多隻？呢個好撚騎啊！我好慢啊，着緊，你好慢。你嚟啦！I didn't second one。係。呢度做過啲咩？我多咗個。我哋同咧 Harry 潘係唔同 dimension。我得。海喺嗰度。World slide for squeaky bit。超咗你嘅毛。交俾你賺住。好 man 啊！做 squat。好成。可以同時 capture。同時 capture 兩個 event。好 YouTube feel。
幾多分鐘？好勤力煮嘢嘅兩個人。I am the beast. Okay. And this is the beauty. So we are Beauty and the Beast. Okay. Show you all. 唔好笑。And I know to show you all. 華語翻。小姐，哇！你今日着得好靚啊，可唔可以幫你張相啊？呢個係我 IG 啊，呢個有好多平時我幫人。肯定睇好多呢啲。好多 IG 啊！你好燥喎！多謝你啊！你記住 send 翻你啲相俾我我會㗎啦，記得 follow 我 IG 啊。喎。你 IG 係咩啊？重要。唔重要。其實我都有個 part-time model 嚟㗎。我呢個係同設計，我呢個小眾設計師個拍聯。可唔可以介紹下呢幅畫？係呢幅畫係呢幅畫係我熟悉嘅嘢，都係我朋友畫嘅。唔係呢個係我屋企門口嘅地花，我妹好中意寫生嘅，即係呢個係大紅花，咁我過。可以咁樣控圖嘅咁。係請 OK。哇！我有嘢可以講啊！你 got stuck in the past 咯，你 move on 唔到。仔咩？喺個籃球隊入邊冇人識你哦，你開始老收啦，開始。你係嗰啲過咗40歲，到咗40歲都會同你個仔講，想當年。佢勁似啲40歲阿伯勁有自信嘅。出街仲帶住個 SJC 書包出街嗰啲。係一定等我帶個 SJC。佢話：依家個袋唔係呢個款㗎啦。揸車會擺個 SJC 嗰啲馬佢呢度港島名校區 flexing，人哋俾人邀請，你係咪俾人邀請㗎？佢俾 SJC 邀請咯。頭到寫埋佢間學校。係啊。ISJC 邀請。咁你係咩啊？我就係 SJC 需要我。你點樣？你點入？係咪人哋需要你先？我由 K2 開始已經係算咗出路。所以咧？咪一條龍服務咯。係啊，一條。可能即係你係順帶佢攞埋你走。唔揾咁多 set of belonging 啦。真材實料，出街咗10幾年。但係 Aiden 好搶手喎，呢個游水小王子。游水小王子。虛名嚟嘅啫。你做咩唔入 DB 嘅咁？DB 都有邀請我。哇！sorry。哎，我嚟，影我。我嚟。Bro, my turn. 可唔可以？姐姐有冇拎機啊？
Yo what？嗱，我都想試。Actually embarrassing。籃球隊 my ass。籃球隊 my ass， 哦，即係你要向上。冇用啊！拋頭先一定錯，一定唔得咯。Yeah boy，冇。佢着得咁靚，心話係啊！叫佢見到架車先，大力啲捽，大力啲，係啊！